遠去黑區喎。你未黑過㗎？你未黑過咩？黑咗之後又去到咗咯。我自從黑出咗，放工都提早咗。佢未黑過㗎。搞錯啦！而家都未黑曲，我食齋都黑曲咗咯。我黑過揾咗 test。要我幫你黑曲冇？唔等咩啊？黑曲咗啊！我黑曲咗，節節都攞要頭髮。亂咁真勢兇，學到早關帝坐真話用，控我正Action 鴨公好似大燈籠，唔可以食啊！你哋大相公小相公，如老千啲章法亂晒大籠。Hardcode 喺 IT 嚟講係將 variables 用一個 constant 嚟代替，經過 hardcode 之後，將你改呢個 code 就會變得非常之困難。阿昂，你 hardcode 嘅。黑區啦。阿昂，你 hardcode 嘅。黑區了啊。阿昂啊，你 hardcode 嘅。我黑區了，我黑區了，我區家是未黑。大家好，我係呢個 so call 呢個 spoof 嘅製作人。我哋呢個構思係點樣開始咧？首先由我哋一班，等，呢、個 logo 做咩開住嘅？幫手揾人刪咗佢嘅，佢真係好唔掂。由一開始到尾佢都係咁開住。even 嗱，尤其是中間嗰 part 佢直頭就係出現2次啊！可唔可以刪咗佢啊？揾人黑區咗啊！啊？哦，黑 cut 咗㗎。